如果我哋做嘅風水好咧，我哋漏財就少，衣食就好。係，所以先講個做啦，真係。係先講個做先，要睇下守住啲錢先。冇錯，點樣守住啲錢咧？就咧，我建議咧，各位嘅朋友咧，準備一啲風水物，你自己去揾得啦，去買一啲風水物，係買喺個灶底裏邊。咁但係要根據咧係咩咧？就係每間屋嘅坐向係唔同，哦，所以一定要清楚，真係喺屋企裏邊度清楚前邊係咩向，後邊係咩座，而且係以坐為主。嗱，先講一個坐西北向東南啦。坐西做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個灶嗰間屋係坐北向西，坐東北向西啦。個灶唔論喺邊度都好，係只要間屋係坐西北向東南嘅，個灶無論擺邊個位都好啦。係最好擺咩嘢咧？最好擺8隻石蛋喺灶底，8隻石嘅蛋啊嘛，即係石做嘅石嘅雞蛋。其實雞蛋係個風水物嚟嘅。係。